嚟啦！特登要你過，真係唔好意思喎。你 send 嚟嗰個 file，我真係嚇咗一跳啊！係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嗱，呢個嗱好啦，到我啦，呢個係軍隊嘅模擬作戰計劃，你信唔信佢真？係你唔信，我好想聽下你有冇意見，喺周圍之盡預測你嘅意見。關於高達嘅情報太少啦，性能方面知嘅亦唔多，亦唔可以判定係咪得4架嘅。應該冇可能反向化嘅，人力同物資嘅平衡係好容易露出馬嘅。咁又係。咁如果你呢場戰鬥嘅指揮官，你又會點做？咁你都明知故問。咁又係嘅，現時嘅戰鬥力係打唔低高達嘅。不過作為一場大規模嘅消耗戰，咁已經足夠令駕駛員筋疲力盡。為咗保持機密，可以少開口啊！最壞打算係自動引爆。爆，係啦，到啊！真係唔簡單啊！研究個天人部隊嘅你，果然真係見解獨到啊！嚇，我配咗你嗰個。你做咩要搶埋女仔？因為我係記得呢個係一定好準。我覺得咧，阿雪影啊，佢咧即係個聲咧，其實都配合到㗎。佢唯獨是係個女仔未擘口佢講嘢啦。係，剪翻落去都 OK 嘅。係啦，剪翻落去啫咁啊！好，我哋兩位評判陣間要俾啲評語佢哋啊。好，跟住咧輪到 Marie 同埋呢一位嘅，你叫咩名啊？阿 T。阿 T，喂，阿 T，你擺翻頭先個 pose，佢咪有個好有型嗰啲 pose 嘅，嗰個頭先柏豪做嗰個男仔角色。好，兩位準備好未？阿 Marie 又嚟啦，越舉越高，越舉越高。好，準備好嚟啦！特登要你過嚟，真係唔好意思喎。我真係嚇咗一跳啊！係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嗱，呢個道理覺得係咪真㗎？嗰個係軍隊嘅模擬作戰計劃，你信唔信係真嘅咧？呢件事情道理，我好難。我好想聽下你嘅意見，作為戰術預測員嘅意見。關於高達嘅情，未到我，到我，係先講先，4架機。應該冇可能。未到你啊！而家。咁又係。咁如果係呢個戰鬥嘅指揮官，你又點做咧？咁你都明知故問。咁又係，你現時嘅戰鬥力係打唔低高達嘅。不過作為一個大規模嘅消耗戰，已經夠能力消耗駕駛員嘅筋疲力盡。為咗保持機，真係唔簡單。你最緊要捉到啊！研究天人部隊嘅你，果然見解獨到。原來咧有啲配音員咧係會自己加對白，未到你啊！有冇啲配音員自己會加啲對白落去咁樣㗎？會㗎，有陣時執生啊嘛要。咁啊兩組嘅朋友咧，咁啊分別亦都係演繹過啦。咁啊到底佢哋兩組咧就係邊個演繹得比較好啲咧？咁我哋要請兩位嘅專業配音員，東東同埋阿 Ken 咧，幫我哋揀下啦。到底係呢個男仔定係呢個女仔咧？佢哋係配得好啲咧？咁俾少評語佢哋先。我覺得4個都配得好好。尤其是 Marie 哥。我係咪進步咗啊？老實講啊，問心嗰個，我覺得柏豪配得最好。係咪啊？真係啊！係，我有配翻自己啲嘢㗎。冇錯。佢頭先會因為人哋個反應，咁仲唔係最好？佢自己仲要話，我陣間會準備錯聲嘅。阿 Ken 咧問我聽。柏豪都講得啱啦，佢進步咗好多。係只係2次已經進步咗咁多，同埋佢嗰個補嗰個口咧補得好好，可以補埋人哋嗰句。係好認真，可以執生，係非常之好啊！咁你一個人配晒成個卡通啦。好啊，記住揾我到時。咁但係我哋咧都要幫2位嘅參賽者咧，咁啊俾啲評語同埋揀選咧邊一位係比較好可以得到獎品嘅，就柏豪同埋 Marie 嘅評語我哋知道啦。咁啊2位參賽者佢哋又點樣咧？男仔先啦，有少少咬字唔清，係啊，可能太緊張啦，睇個靚女旁邊。梗係啦，要早約一聲啊！咁樣講女仔㗎。係。女仔係少少緊張啦，但係都唔錯㗎啦。作為第一次其實係啊，我反而好欣賞佢第一次睇份稿咧，可以真係讀得晒出嚟。係啊。係啦。佢都幾即係雖然時間唔啱，但係都其實緊張，但係好有信心啊。同埋佢都有嗰樣嘢，你掌聲佢哋啦！係俾啲掌聲佢哋。下邊嗰啲朋友都俾掌聲佢哋。因為咧，即係女仔方面咧，佢都係有嗰個即係個角色咧，佢演繹到出嚟啊！即係話佢好領導人啊嗰個咧，我都係好似佢話唔係嘅，係有呢啲成分唔係嘅。好咁啊，
眾定係揀？係觀眾，呢兩位參賽者。有冇咁多禮物啊？你問下工作人員有冇咁多禮物？有冇2份禮物嘅？有2份禮物嘅。2份禮物咪你咯。哇！嗱，你會好啲㗎。要用好有型嘅聲同佢講一句我愛你嗰啲，就係送俾你嘅禮物。好。我揀雙冠軍啦。雙冠軍好，咁樣咧就係兩邊咧都可以有禮物嘅。咁啊，我哋請跟得 girl 幫我哋攞個禮物上嚟先。好，咁啊 Paco 幫我哋咧就係頒翻俾女仔啦。咁 Marie 就頒俾阿 T。好，頒咗獎之後，我哋梗係要一齊咧嚟張嘅大合照啦。咁我哋請埋6位嘅朋友一齊。好，我哋2位配音員非常之重要嘅，好厲害㗎啦！你2位咧即係參賽者咧，咁可以諗下啦，即係自己想唔想投身呢個配音員嘅行列咧？咁最緊要捉到最尾嗰一下，咁一聲。好，唔該晒。咁我先請2位嘅參賽者可以去休息下先啦。唔該晒2位。好，咁當然我哋都要多謝咧，我哋今日2位嘅配音員啦，同埋我哋2位嘅特別嘉賓嘅。咁喺度咧都要再提多大家一次喎。其實喺今日呢一個嘅 EMAX 高達嘉年華咧，咁我哋開始咗咯喎，做咗呢個揭幕儀式。跟住落嚟咧，咁啊好多嘅活動大家都可以參加嘅。咁啊包括有咧高達遊戲攤位啦，由今日開始咧至到10月8號咧，咁啊凡係喺 EMAX 嘅商戶咧消費滿港幣100蚊啦，就可以參加高達戰場或者係高達電擊陣呢一次嘅。成功挑戰任務咧係可以得到精美禮品1份嘅。而另外咧亦都係話陣間大家要去行下街啦，即係柏豪話可能想買下嘢啊咁樣咧，就係呢個高達精品展銷攤位同埋高達速成模型班嘅。由今日開始咧會至到10月4號嘅，咁有最新嘅高達產品啦，有模型啊、文具啊、精品飾物等等嘅。而小朋友都可以參加呢個模型嘅速成班啦，我哋會專人咧就係指導技巧嘅，咁啊俾你哋砌完之後咧將呢個製成品咧攞翻屋企嘅。咁而且咧名額有限嘅，額滿即止，每人咧就可以每日參加1次嘅。咁啊唔知柏豪會唔會扮細路仔去參加呢個？我會叫姨媽姑姐嚟參加。成班人一齊嚟參加。咁另外亦都有呢個高達嘅展覽區啦，咁啊展出高達30週年嘅每套系列同埋人物嘅劇照嘅。因為咁多嘢玩咧，咁大家咧即係我哋今日呢個揭幕禮完成之後咧，都可以即刻去到我哋攤位嗰度咧玩下買下嘢咁樣啦。再一次多謝晒我哋2位嘉賓同埋2位配音員，多謝晒佢哋出席今日嘅 EMAX 高達嘉年華呢個揭幕典禮嘅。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喺度玩多開心啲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絶望は甘いわな閉ざされたその扉心が戦場だから誰にも救えない玄米の心臓が運命に操られブリキの兵隊たちは殺戮